呢段影片係示範點樣用谷歌瀏覽器做呢個語音輸入嘅。咁即係我哋可以用個講嘅方法話俾個電腦聽，佢就認得你講嘅嘢，就變咗做文字嘅。咁順帶一提咧，谷歌瀏覽器唔係唯一嘅方法可以做語音輸入。就算微軟個視窗咧，一樣可以做到呢個語音輸入法呢個咁嘅功能嘅。咁大家唔知有冇用咧？大家嘅手機同樣都有啲咁嘅功能嘅，但係唔同嘅機，你要識得點樣安裝，或者識得點樣去操作，先可以做到呢個語音輸入嘅。咁首先咧，你部電腦咧要裝咗呢個谷歌瀏覽器。呢個谷歌瀏覽器就係 Google，個公仔咧就應該好似咁樣嘅，有個 G 字，但係有藍色、綠色、黃色、紅色咁嘅嘢，或者咁樣嘅嘢。咁開咗之後咧，你應該喺呢個版面度咧，你見到右上角咧有9點嘅。呢個9點嘅，佢你左點擊一下，撳一下。咁你就見到一紮嘢，可以有唔同嘅程式。咁我哋今次係用揀谷歌文件呢個程式嘅。咁你就指住佢啦，又係點擊一下。咁你應該跳到呢個畫面。呢個畫面咧，你要喺呢個加號度咧，就開一個新嘅文件。咁又係點擊一下。咁應該又出到呢個咁嘅畫面。咁因為我呢個係英文嘅畫面，我唔知你哋可能中文同埋西班牙文，不過應該係右手邊數過去第3格，英文係 TOOLS，就係呢個你要需要揀呢個。咁又係點擊一下啦，佢見到一紮嘅功能嘅又係。咁我哋需要揀呢個好似咪咁嘅叫 voice typing， 即係語音輸入咁嘅功能。咁你又係點擊一下，咁點擊咗之後咧，見到有個咁嘅咪走咗出嚟嘅。呢個咪咧，佢應該本身係可能係英文嘅。咁我哋需要揀第二種語言咧，我哋就喺呢個細細嘅一個箭嘴向下嘅咧，你點擊一下，你就見到好多嘅語言可以講到俾佢聽嘅。咁譬如英文啦、西班牙文啦、意大利文啦、甚至葡萄牙文，其他嗰啲文我都唔識啦。咁我哋今次係揀中文香港，就係講廣東話嘅。咁如果中文中國咧，應該係講國語，咁佢變咗做簡體字嘅。咁中文台灣應該係國語變咗繁體字。咁我哋今次揀中文香港。咁你就見到呢度變咗個中文香港噶啦。咁你見到個咪而家係黑色嘅。咁佢叫你要撳一下咧，佢變咗紅色，你先開始講嘅。咁我喺度撳一下，你好嘛，大衛城基督教會，耶穌基督是主。咁你如果講完之後咧，你就要將個咪變翻做黑色，又係喺嗰度撳一下。黑色就即係停止講嘅，紅色係開始講嘅。咁我哋再可以試下講英文啦，英文都可以一樣可以認得嘅嚇。咁你碌翻上去呢度，咁揀英文啦，又係由黑色個咪變咗紅色。How are you? I am doing good。咁樣咧就可以即係幫你講咧，佢同你寫到啲文字出嚟噶啦。